我點都唔會出嚟噶啦。炎炎夏日，成身都係毛嘅 Alpha 熱到唞唔到氣，屋企冇冷氣，主人唯有專程幫佢買咗部風扇返嚟。哇，好大風啊，好涼爽啊！主人佢又係嘅，有風扇做乜唔早啲攞出嚟喎？我就嚟熱到暈咯。其實主人都知道佢嬲住皮草有幾熱，所以佢會盡量諗辦法令 Alpha 冇咁熱。真係好熱啦，好似點都唔會涼啲咁噶。咩嚟噶？好凍啊！呢啲係主人特別為你準備嘅冰塊，炎炎夏日食翻嚿冰包你透心涼啊！哇，夏天有冰食真係正啊！你搬得喐咩？